嗱，講波鞋 crossover 皮鞋都講過好多款㗎啦，今次終於輪到要講 Nike 啦。嗱，其實我之前咧都講過 Nike 將會推出一款 Air Jordan 嘅 Loafer Mule，但係嗰款咧要去到2025年嘅秋冬先會推出啦，嘥鬼氣啦！今次我真係真實地開箱一款嚟自 Nike 嘅皮鞋款式，就係 Nike W Air Max Phenomena SWDC 啊！呢對鞋到底值唔值得入手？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提供會員專屬折扣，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講鞋啦。唔知咧，之前大家有冇留意到咧 Atmos 嘅創意總監啊，小島鳳文喺 IG 咧 post 咗一對 Nike 嘅變種 Loafer 啊。當佢 post 咗出嚟之後咧，全球嘅潮流界咧嘅討論度都非常之高啊。包括我自己啦，或者我喺 IG 啊 Threads 都見到好多人會講，喂，終於 Nike 會推出一款 Loafer 款式嘅變種鞋啊！透過小島鳳文呢一個 post， 大家咧就知道 Nike 要正式加入呢個戰場啦。大家咧開頭都好好奇啊，到底幾時喺邊度可以入手呢？冇幾耐咧，日本 Atmos 咧就話佢會預售呢一款 Nike W Air Max Phenomena SWDC 啦。坊間咧都好多人討論啊。其實 Nike 係咪跟其他牌子一樣咁樣啦，跟風推出呢一個波鞋 crossover 皮鞋嘅鞋款呢？你都可以咁講嘅。如果只限於 Loafer 款式嘅話，其實 Nike 咧喺2022年嘅時候咧已經推出咗一款都係波鞋成皮鞋嘅鞋款，不過咧就係同 Three Dragon 推出嘅呢一款 Nike Condor One 呢一款咧，好明顯就唔係 Loafer 嘅款式啦。其實咧佢就係參考自經典嘅 Derby Shoes 嘅一個鞋款，咁你見到咧鞋頭亦都有 wingtip 嘅一個雕花設計啦。其實呢個設計咧當時嚟講咧都算係幾破格嘅，我咧就入手咗。咁如果想睇翻介紹咧，可以睇翻呢度嘅影片啦。好，好啦，以 sneaker loafer 嘅熱潮嚟到講咧 ，Nike 當然係跟上尾班車啦，因為其他唔同嘅運動品牌咧都分別有推出過類似嘅款式嘅，有 Mizuno 嘅 Rave Prophecy Mod 啦。亦都有 Hoka 嘅 Speed Loafer 啦，亦都有 NB 嘅 1906L 啊！呢款我冇拍開箱片，係啦，咁佢都推出過好多唔同牌子嘅呢啲咁樣嘅 Sneaker Loafer 嘅款式，有興趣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介紹啦。其實咧每一款都有佢嘅個性嘅，我覺得，亦都有值得買唔值得買嘅地方，例如好似呢一對 Hoka 咁樣啦。本身我覺得咧，其實係咁多款呢啲咁嘅變種皮鞋嚟講咧，係算係最舒服噶啦。但係你見到咧鞋面呢個位置咧有一個 3M 反光嘅位置，但係咧呢個咧係會甩色嘅，所以咧大家入手嘅時候要考慮啦。好，今日講翻呢一對 Nike 先，呢一對全名就叫做 Nike W Air Max Phenomena SWDC 啊。點解個名咁 Q 長嘅咧？其實咧如果有睇開職業網球賽嘅話咧，都應該會知道有個叫做小威廉斯噶啦，即係 Serena Williams 啊。咁其實咧佢都同 Nike 一路合作啦，佢自己有一個設計團隊嘅，就係 Serena Williams Design Crew 啊。咁所以咧呢對鞋咧最尾就 SWDC 就係咁嘅意思啦。小威廉斯當然係一個女仔啦，所以佢嘅設計咧都會偏向比較女性化啲嘅。嗱，不如我哋睇一個細節，之後慢慢再講啦。鞋面咧，今次嘅設計咧就係用咗一個幾優質嘅皮革嘅，你會見到。咁今次咧有別於其他唔同嘅牌子啦，佢係用咗一個咧紋理都幾明顯嘅一個荔枝皮啊。咁摸落去咧都係幾柔軟嘅，咁啊個細緻度咧都幾好，係啦。咁又會有少少皺摺感喺度啦。咁呢個皺摺感嘅好處咧就係，譬如咧好似呢啲咁，
Hoka 呢一對咧，佢用一啲比較滑淨嘅皮革啦，咁但係咧着耐咗會見到鞋頭呢個位置咧就會折痕㗎啦。咁呢一種咧荔枝皮着耐咗咧，應該咧個折痕咧就唔會咁明顯，亦都冇咁容易有啦。所以我覺得呢個設定係幾好嘅，同埋咧佢柔軟得嚟咧，你見到呢個鞋舌嘅位置咧係一個軟墊嘅，所以咧着落去呢個位置都會幾舒服，唔錯。好啦，呢對鞋咧整體你望落去雖然係一個全黑色嘅鞋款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周圍咧呢度包住咗一圈反光嘅鏡皮啊，係啊係鏡皮嚟㗎，呢個位置冇錯。咁但係咧佢係一個反光嘅材質啦，咁如果喺燈光照射底下咧，佢就會見到係銀色反光咁樣啦。咁呢類型咁樣嘅變種鞋款咧係比較少咁嘅設定嘅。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嘅 Hoka 都會有，不過咧佢只不過係一條好幼嘅一個線啦。咁咧奈何佢又甩色係啦，呢一個就唔知會唔會啦，因為咧佢呢一個咧個反光位置咧就喺鞋嘅側邊嘅，冇咁容易會有折痕啦呢個位置。咁所以我相信咧係會好啲，同埋咧會比較大塊啲啊呢一個。咁啊所以咧我估計啊應該唔會甩嘅。好啦，去到鞋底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因為其實咧唔同運動品牌咧推出呢啲變種鞋款咧，都會運用到自家嘅獨有技術去設計佢嘅鞋底嘅。例如 Mizuno 呢對 Rave Prophecy Mod 就當然係用咗 Rave Prophecy 嘅底啦，係啦。呢一對 Hoka 嘅就係用咗厚嘅 Vibram 底啦。呢一對MB 1906L 當然係用咗1906嘅 Absorb 中底，咁所以咧大家咧都會 show off 下自己咧嘅技術嘅。咁當然啦，嚟到 Nike 嘅最招牌嘅技術當然就係 Air Max 啦。呢一款咧係運用咗 Air Max SNDR 啊。咁呢一款咧其實呢個 Air Max 咧應該係話其實只不過係2024年先啱啱復刻推出翻嘅啫。咁你會喺其他鞋款咧都會見到呢一個復古嘅 Air Max 中底噶啦。最有趣嘅地方咧，呢一個係一個外露嘅氣墊中底，所以咧配合上一個皮鞋嘅上邊咧，我覺得咧都係一個幾有趣嘅 contrast 嚟嘅。而且咧 Air Max 普遍嚟到講啦，大家都會覺得舒服嘅，因為 Nike 好多鞋款，例如 Dunk Low 啊、Air Jordan 嗰啲啦，雖然有啲係有 Air 喺入邊，但係咧相對嚟講係冇咁舒服。Air Max 都算係 Nike 嘅鞋款入邊咧比較舒服嘅一種啦。另外仲有啲細節大家可以留意下嘅。嗱，就係鞋面咧有一個好低調嘅一個金屬 Nike tick 喺上邊。咁咧我覺得咧呢類型咁嘅皮鞋款式咧都算係比較少呢啲品牌嘅細節嘅。咁呢一個咧細個銀色咁樣都算係低調，亦都幾好襯。另外咧，因為咧佢今次咧就係呢個史威廉斯嘅團隊設計啦，所以咧上面亦都會有咧 SWDC 嘅 logo 係啦喺鞋墊上邊。咁另外咧，你又會見到啦，呢度寫住咩鬼嘢咧？點解叫305嘅咧？其實咧就隱藏咗咧小威廉斯佢成長嘅地方啊，Miami 嘅區碼305。咁其實咧喺呢一個後踭呢一個拉環上面咧，亦都會見到呢個細節嘅。好啦，我之前咧喺 Fresh 咧都有 post 過呢一個鞋款，就咁試穿上腳啦。嗰陣時咧有啲朋友仔都話：喂，呢個鞋款好似好女裝喎，麻麻地咁樣喎。我自己覺得啊，其實而家都冇分男女噶啦，不如就直接試穿上腳睇下咩 feel 啊！好，嚟試穿下呢對 Nike 女裝係啦嘅 Air Max Phenomena。冇錯，雖然咧佢係一個女裝嘅款式啦，但係我覺得男仔着咧一樣 OK 嘅，因為咧我覺得 loafer 款式嚟到講咧都算係比較中性啊，男女裝咧個分別唔係話好大啊，所以咧我覺得呢對鞋雖然望落去比較 slim 少少，但係我覺得男仔如果你真係當佢皮鞋咁着咧，其實一樣係 OK 嘅。咁今次咧我就玩翻咧一條啡色嘅闊褲，係啦，咁嚟自韓國嘅一個叫 Yoji 嘅一個牌子啦，跟住上身咧就簡單加咗一件嚟自 Cancel 嘅一個 pattern 嘅恤衫啦，咁我都係特價買嘅啫，都幾靚仔，我覺得夏天咧簡單一件恤衫，連底衫都唔使着噶啦 ，hea 翻出嚟，咁啊加翻條頸鏈。另外咧呢度咧就可以咧，你選擇休閒嘅時候咧，你可以唔攝衫，或者你攝晒落去，當然都可以啦。但我今次咧就揀咗攝一邊，唔攝一邊，咁咧就感覺咧就更加有街頭味道啦。咁啊襯翻呢件咧，我覺得有 pattern 嘅 Cancel 恤衫咧，其實一樣係 OK 嘅。咁啊，如果你想斯文翻少少，跟翻褲咧
斯文白亮眼鏡一樣 OK 啊。咁配襯翻呢一對咧 loafer 其實一樣係可以啊。好，我覺得呢對咧女裝嘅 Air Max Phenomena 咧，其實咧都唔係真係好女裝啫，因為咧 loafer 款式咧都真係比較百搭啲啊，男女裝嘅分別都唔係好大嘅，所以我覺得咧都 OK 男仔着。同埋呢個款式咧比其他嘅變種鞋款咧係比較修身少少嘅，所以着落去咧有種優雅感。整體咧着落去都幾舒服，因為咧有 Air Max 嘅中底啦。咁我本身咧都有着開 Air Max 嘅其他型號啦，咁啊着慣咗你都知道，其實都係舒服唔錯噶啦。咁相比起其他唔同牌子嚟講咧，我覺得佢都算係優勝啲噶啦。咁啊同埋鞋面用咗荔枝皮，我覺得咧都係比較軟熟，同埋咧就唔怕有呢個折痕啦，都幾 OK 嘅。整體咧我覺得都幾值得入手嘅。襯翻西褲超 good。好啦，呢對鞋到底值唔值得入手呢？我覺得如果你可以唔係一個好貴嘅價錢買到翻嚟千零蚊嘅話，係非常之唔錯嘅。因為我覺得着落去咧都幾舒服，同埋咧佢呢個皮革咧都真係幾柔軟嘅，我覺得係啦，靚仔嘅。咁但係如果你唔好介意，其實佢比較偏向女裝少少啦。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某程度上咧佢同 MB 嘅1906L 咧個感覺其實好相似嘅。如果你咁講，呢款都係有啲女裝啦，其實個設計咧係似嘅，咁但係咧，我覺得 so far 嚟講啊，咁多個運動牌子推出嘅 loafer 款式咧，我覺得 Nike 竟然係最舒服喎。嗱，我之前有講過 Hoka 呢款 Speed loafer 係最舒服嘅，但係咧佢唯一個敗筆就係因為佢甩色啊，所以咧我就唔係幾推薦啦。同埋咧佢炒到天價咁高，係啦，咁呢對咧如果唔係太貴入到手咧，我覺得係值得嘅。加上咧佢呢個後踭呢個保護位咧都幾好嘅，咁所以咧都唔會話好刮腳嗰啲，唔錯係舒服嘅。因為咧呢一個係女裝款式啊，如果大家男仔想入手嘅話咧，就要留意 size 啦，係比平時咧要買大半碼嘅。我講緊係比男裝都要買大半碼啊！嗱，呢一款鞋咧可以睇翻，係啦個鞋盒，係啦，其實咧佢就係女裝嘅 US11，即係28cm 啊。男裝嘅 US 9號半，即係27.5cm 啊。咁我平時咧都係着開男裝嘅 US 9嘅。咁你見到我比平時咧係買大咗半碼嘅。咁咧着落去就會啱啱好噶啦。咁今次咧呢個如果要入手嘅話咧，記得要留意個 size 啦。好啦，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久唔久咧會有啲限定影片，亦都會有一啲優惠或者送鞋俾大家嘅。同埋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有 PayMe，嗰度又有 Super Fans，自己搞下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自拍號又係講呢種變種鞋，不過係 Nike 跟上尾班車嘅 Nike W Air Max Phenomena SWDC 啊。好，係咁先，下次見啊，拜。